Hello，各位觀眾朋友，我係 Yuki 啊，喺大亞灣呢邊係做裝修嘅 Yuki。咁咧，我哋今日就嚟到大亞灣呢邊嘅燃氣公司啦。咁其實我哋喺大亞灣呢邊啊買房咧，就可以去嚟到我哋呢邊嘅華潤嘅燃氣公司，佢就位於個金溪灣樓下嘅石化大道呢邊旁邊嘅。咁啊，如果係大亞灣呢邊係要裝修嘅、要改管嘅咧，就嚟到我哋華潤燃氣。如果喺華潤嗰邊係買房嘅香港朋友咧，我哋就去到公蘭嘅燃氣公司嘅。咁我哋今日就嚟到我哋大亞灣呢邊嘅燃氣公司咧，就嚟到幫業主喺度代辦3套房嘅一個燃氣改管或者係燃氣開通嘅。咁如果係港人朋友咧，平時佢如果得閒嘅話，你就可以自己本人嚟到呢邊係可以辦個開通燃氣嘅。咁我哋呢邊嘅朋友咧，佢就係呢一次唔得閒，我哋就可以呢個有幫手開通嘅代辦業務。咁到時香港朋友嗰邊咧就可以俾到我哋委託書啦，同埋一個回鄉證，同埋一個購房嘅一個合同，就可以嚟到我哋燃氣公司呢邊幫手去代辦呢個燃氣改管同埋開通燃氣嘅。咁我哋嚟到呢個燃氣公司入邊咧，佢就可以入到嚟之後咧，就第一時間你就可以去到攞到一張嘅一個叫號嘅一個票。咁到時嚟到呢度咧，就到時我哋就俾到個服務人員咧，我哋就可以幫手去代辦噶啦。咁其實佢呢邊嘅環境咧，到時嚟到呢邊嘅都可以見到呢個環境都 OK 嘅，到時個位置咧都容易去攞嘅，容易去睇，都知道喺邊度位置。咁如果到時如果有需要我哋要求幫手代辦又好，或者係到時如果係要過嚟呢邊燃氣開通或者係燃氣改管嘅話，到時我哋一齊嘅資料都會俾到港人朋友嘅。今期嘅拍攝嘅一個視頻咧就到呢度，拜拜。